大伯鍾意食漢堡，二叔唔鍾意食豬扒，三叔鍾意食意大利麵，大姑媽唔鍾意食甜品，二姑姐鍾意食雪糕，大舅父唔鍾意食壽司，二舅父鍾意食牛扒，大姨媽唔鍾意食肉，二姨媽鍾意食齋，大表哥唔鍾意食蟹，二表哥鍾意食龍蝦，大表姐唔鍾意食麵，二表姐鍾意食飯。